豬橫脷嚟煲湯呢，係我哋廣東阿媽嘅拿手戲。咁點解要用到豬橫脷呢？又使唔使飛水啊？煲之前啊，點解又要煎下佢呢？金線蓮呢，唔係人人都知㗎噃，咁又對我哋有乜好啊？咁係凍水落呢，定係滾水落呢，都好有講究㗎喎。特別係成日燥燥地食少少煎炸麻辣嘢呢，又話興合合，好容易谷晒上嚟嘅。接下來呢個視頻啊，你要點讚收藏認真聽啊！豬橫脷買翻嚟呢，我哋要將白色嗰啲嘢剪晒佢，然後呢，同啲豬骨一齊凍水落鑊飛飛水，加2片薑落去去下啲豬騷味。但係豬橫脷呢，佢會翻生㗎，想啖湯甜啲呢，我哋一定要煎佢。呢個湯呢，雞骨草係標配下，再搭埋啲無花果、薏米、茯苓卷、陳皮，仲有呢個好架勢嘅金線蓮。正所謂北有冬蟲夏草，南有金線蓮勝草。特別係經常食埋晒啲煎炸麻辣，又嘢嘢都唔搞膠豬嘅，呢度又唔掂，嗰度又唔掂，經常又38、39，仲要溫溫燉燉鹽鹽地。嗱，金線蓮呢，佢有好多種㗎吓，我哋揀要揀啲福建紅霞嘅，攞嚟煲湯燉湯掂水而且性價比高。嗱，佢個背面呢係紅紅地色㗎吓，嗰個葉呢係尖尖地嘅，而且佢個金色紋路呢好清晰㗎，聞落去呢好清香㗎喎。呢個咁性價比高嘅金線蓮呢，我已經放咗喺視頻嘅左下方啦，有興趣嘅朋友仔自己去睇下啦。嗱，將所有嘅材料洗乾淨，浸佢5分鐘。嗱，煲草類嘅嘢呢，我哋要凍水落鑊下，等佢慢慢升溫嘅時候呢，啲好嘢先可以揮發出嚟㗎。嗱，而家水滾啦吓，我哋將飛好水嘅豬橫脷、豬骨擺埋落去，大火煲開佢半個鐘吓，再轉文火煲多半個鐘咁就 OK 啦。嗱，湯就煲好啦吓，你睇下啲湯色啡啡地㗎，味道呢甘醇又可口，真係飲過翻尋味啊！特別係嘢嘢都唔中意搞膠豬，又中意食埋晒啲煎炸麻辣嘢，呢個誠意滿滿嘅視頻你收藏咗未啊？